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講下點樣可以砌翻佢啦。咁砌翻佢嘅時間咧，其實呢一個撞錘咧，撳唔撳佢落去咧就冇關係嘅，就唔同手槍。手槍咧就一定要撳一撳佢嘅，就令到佢咧就呢、個令到佢就嗰個唔怕阻住個 slide 啦。咁但係咧而家咧我哋就應該係唔需要嘅，咁啊冇所謂呢一個起唔起出嘅。咁啊跟住之後咧就將上身啦對翻正個窿。當 match 好晒之後咧，就打翻呢兩條片落去啦。前面可以用手撳到嘅，後面就唔得嘅。咁同埋就係咧，你要將佢擺翻好嗰份煲啦，咁同埋嗰個charging handle 落去啦。咁擺落去嘅時間咧就有少少技巧啦。咁因為佢係會分開噶嘛，咁我哋就要咁樣套佢落去先，管住晒啦。形成咗咁樣嘅物體，跟住先至放落去。OK 啦，跟住就可以拋埋。嗱，拋埋嘅時間咧，你會發覺頂住嘅喎。咁原因咧就因為佢呢一個咧尾頂呢位頂住，咁只要拋埋嘅時候咧，撳一撳個尾頂，咁就已經 OK 啦。呢個又係啦，用錘仔揼一揼佢啦，之後就咁就已經完成咗啦。咁呢個就係砌翻支槍嘅步驟。